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惡趣味頻道嘅爆谷片，仲想點啊？我係軒仔，係鹿仔。咁我哋今集就係照舊啦，都係圍爐翻呢個 Stranger Things 嘅 Part 2啊。咁啊，啱啱就喺呢個我哋香港時間琴日上映咗啦。咁啊，瞬間睇完之後咧，我自己反而就覺得冇 Part 1咁驚喜嘅。竟然係啊，因為講少少就係佢一來嗰啲發生嘅嘢，其實係都比較似真係坊間同埋我哋自己嘅預期都叫做係符合晒咁樣。唯一我覺得呢 part 驚喜其實就係 Jonathan 同阿 Lance 嗰一 part 咯。求婚個位嘅。係啊，即係因為其實而家佢琴日上映咗之後，都嗰啲串流平台上映咗之後咧，喺呢啲社交媒體好多人都喺度討論緊呢一場。其實有人就覺得佢哋唔係分手，但係有好多人都覺得佢哋係分手啊嘛。咁我今朝就起身再睇埋呢啲即係周邊新聞咧，有啲人 post 出嚟就話兩兄弟就話係 firm 咗佢哋係分手。你自己睇呢幕，你覺得係真分手定係純粹係叫做和平解決咗佢哋嘅一啲糾結嘅問題？我覺得係分手咯，因為佢冇理由一開口係咁讚阿 Steve 噶嘛。係啊，即係，但係應該咁講。但係我睇落去，我有矛盾嘅，所以我有飛翻前去睇佢成段講乜咯。即係我有睇兩次咯，簡單啲嚟講。係呢段我都係睇咗兩次。Even 啦，咁費事爆太多雷啦。咁總之就係你睇嗰段對話，你會覺我自己啊，應該咁講，我會覺得似分嘅，因為佢似翻阿 Jonathan 懦弱嗰個性格就係咁。佢問嗰句嘢都唔係話嫁唔嫁俾佢，話唔好嫁俾佢嘛。跟住佢應承佢，咁我照字面解就咁解咯。所以最後都係啊，同埋佢哋嗰個成個通係好有嗰啲戲同埋劇過往嗰啲慣例，就係當兩個人好熟對方，然後咁樣即係攤晒出嚟講嘅時候咧，通常就其實已經係等於係即係分咗手噶嘛。正路就應該係你冇必要話佢哋解釋完，然後又一齊翻，咁又好似有啲怪咁。我費事講兩邊嘅，可能我淨係講我最信嗰邊咯先，就係我覺得佢係唔一齊嘅啦，應該，但係就叫做和平地分手咯，即係兩個都好清楚啊，所以要分咯。係啊，同埋其實阿 Jonathan 都提咗個好重嘅 point，就係其實佢哋當初一齊嘅時候係因為大家都有個共同嘅一啲創傷啊咁嘅嘢，即係啲負面經歷而一齊。但係呢樣嘢其實唔能夠令佢哋 keep 到落去。因為其實我哋過往睇咁多季，你話係咪好睇到佢兩個之間喺戲入邊好有情侶嘅嗰種愛意啊，嗰種火花咧，其實都唔係好覺嘅。係每次都係有事嘅時候，佢哋就攬埋一齊咁樣咯。喺我眼中似社工同一個 case， 我喺度處理一個 case。係咯，即係你永遠都唔覺得佢兩個，即係嗱，就算第一季阿 Lance 同阿 Steve 其實好短暫叫一齊咁樣，但你都 feel 到佢係對阿 Steve 嗰種眼神啊，嗰種語氣係有種愛意喺度，但係佢對 Jonathan 好似又真係從來冇呢件事咯。總之我就覺得 Even 嗰幕係感動嘅，我覺得，但係問題係佢兩個都係我有即係點講好咧？佢哋從佢問分隊行嗰下，我 feel 到之後類似會有啲唔 happy 嘅嘢發生，即係佢兩個嗰條線應該 suppose 係嗰度直頭係即係我自己覺得算係今季最又唔算最好睇嘅頭三咯，頭三好睇嘅兩場文戲喺晒嗰一 part 咯，即係喺晒嗰一場就係阿 Steve 同阿 Dustin 跟住阿 Lance 同 Jonathan。佢哋嗰度即係各自有各自要解決嘅嘢，尤其阿 Dustin 同阿 Steve 打嗰段，再打完之後喺樓梯嗰段咧，我自己覺得係頭三啊呢一季入邊睇嘅戲入邊。如果分 part 講每一個人條線，最好睇係佢兩個咯，我覺得，即係 Dustin 同埋阿 Steve 打交嗰度，即係打交到，即係應該咁講，由佢哋兩個要一 pair 去到打交之後，佢攬住阿 Steve。跟住都，呢個又係最好睇。我睇到眼濕濕嗰位係佢攬住阿 Steve 啦，即係驚佢會死，但點知真係會死咯。如果佢真係唔攬住佢嘅話，係啊，因為見到條樓梯已經跌咗落去。Even 去到佢啦，去到佢兩個，我覺得係真係 Part 2嚟講最好，因為我本來都中意 Dustin 同埋 Steve，所以佢兩個條線係我排到最好睇咯。即係比起你話 Lance 再加Jonathan 嗰段，即係講愛情，咁我寧願睇佢哋友誼。而
而佢兩個即係你當喺嗰個嗌交位，佢叫做有啲一半晦氣，一半係講咗自己大家心裏邊嬲咗對方嗰樣嘢，應該咁講係啦，係乜？然後就，但係我覺得呢啲場面兩個男人應該點都打翻場先會叫做喺嗰陣時嚟講啦，解決到佢哋兩個之間嘅問題咯，叫做即係抒發咗先咯，係啦，要抒發咗先，跟住先再，因為我覺得係反而係兩個都將嗰個情緒嗰個創傷壓抑得太耐嘅。係啊，不過阿 Steve 嗰度有提到個 point 都幾好嘅，即係都有啲人有即係話講翻出嚟係贊同阿 Steve 咁講，就係覺得阿 Eddie 當初係唔需要去躺住嗰啲係啦。因為其實啲人又話特登睇翻嗰一幕，就係話根本嗰啲蝙蝠就算去到佢哋現實都好，其實都冇嗰啲 Demon Gorgons 咁大影響嘅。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呢樣又即係冇得假設啦，因為我哋唔知佢哋入到去現實世界會係點，只不過係當下佢覺得要咁樣擋住嗰堆蝙蝠，先至係可以令到其他人安全，咁所以先做到呢個位。但係，唉，唔知啊，有啲人又即係有啲 fans 又玩開 D&D 外國嗰啲，佢哋就喺度揣測，就睇翻晒第四季所有線索，就話其實入邊 D&D 有個嗰啲類似吸血鬼嘅一啲咁嘅角色啦，咁就話到時阿 Eddie 係會以呢個身份去回歸去殺死阿 Figna， 因為佢喺個 D&D 入邊隻 game 係咁樣嘅情節嘅情節。係啦，咁我就唔知會唔會即係因為要咁樣，所以前面第四季要鋪排到佢俾嗰啲蝙蝠咬，跟住導致到衍生到真係佢會變翻嗰個跟翻 D&D 嘅情節咁出嚟。咁但係如果我覺得專登要咁樣做，又好似確實係有啲唔合理嘅，因為自己我都係諗覺得，雖然 Eddie 嘅死係令 Dustin 有成長，但係又真係其實可以唔使死嘅嗰度。因為咁講，有冇外國串流或者嗰兩個兄弟已經上咗嚟？有啲類似叫做牽使，又話 Eddie 會翻生或者會回歸嘅跡象。哦，咁啊冇，呢個冇，因為就算 Even 連之前阿 Max 其實佢哋都 keep 得好密嘅，即係都冇話有任何 hint，係真係我哋今季睇先至知道真係會翻嚟咁樣。哦，咁因為 Max 我唔當佢係退場啊嘛，但係 Eddie 嗰個方式係退場，所以係啦。咁如果係你話 Eddie 呢個位就應該我估唔會翻生機率大，即係唔會喺翻入邊大啲。但係你喺翻入邊嘅話，你要變咗嗰樣嘢要好合理。我暫時揣測唔到佢有幾合理會出翻嚟，唔影響到戲嘅觀感。係啊，因為以往呢套嘢其實即係真係死咗嗰啲人，即係譬如之前第二季阿 Bob 咁死咗，佢哋真係叫做就死咗噶啦，冇先例話會突然間咁走翻出嚟。因為如果走翻出嚟，又成件事好魔幻，即係變咗哈利波特嗰啲 feel 咁樣。唔係，你成個氛圍喺阿 Bob 死嗰陣，你知道佢係死啊嘛，即係成個氛圍同埋嗰啲人嘅表現都知道佢一定係嗰種便當咯，即係一定係呢個角色注定喺呢一幕就翻唔到轉頭噶啦，係啊。所以我自己都唔太希望，即係為咗滿足 fans 對呢個角色嘅愛意，咁樣令佢哋出翻嚟，呢啲係好驚會發生嘅嘢。今日連落去講埋阿 Max 同埋阿 Holly， 再加佢遇翻邊個翻現實世界揾翻阿 Luke 嘅。呢一幕又係我自己覺得驚喜嗰個位係佢。最後佢哋走之前串翻埋即係之前我哋講話舞台劇嗰單嘢，之前就 send 咗個台灣 YouTube 排條 link， 咁佢咪補完翻舞台劇啲嘢，咁我哋嗰時都喺度即係覺得有啲驚嘅位就係唔知佢點樣將舞台劇嘅嘢撚翻落個劇度，咁啊見到其實今集即係今一 part 係做咗嘅，就係1號細個喺個山窿度遇到嗰個一個類似科學家咁嘅人拎住個箱，其實嗰度就係話當初舞台劇都有拍出嚟嘅，就係佢打開嗰個箱，其實入邊就係嗰個奪心魔嗰啲，即係嗰啲黑色嗰啲粒子咧，係就係咁樣令到1號又有能力嘅，咁然後佢就翻到去屋企之後，先至再一路衍生打後嘅故事，然後再去論翻去接翻第4季佢哋成家搬去 Hawkins 嗰度嘅事。咁佢呢一季即係頭呢一 part 係有做到咧，我自己覺得算係交代翻嘅，但係當然我覺得佢應該最後再會1號親自講翻出嚟，就係當初佢揭開嗰個箱入邊有啲咩出嚟，因為而家其實我哋係唔知入邊有咩噶嘛，正常觀眾嚟講係冇睇到嘅。
係因為佢準備揭開嗰下，阿 Holly 望住佢準備揭開，阿 Max 就掹走捉翻佢嘛。係啦，咁但係其實嗰個位都有好多人喺度詬病話阿 Holly 淪為呢個工具人。呢個位我覺過，因為你 outcome 個結果就一個走到，一個走唔到嘛。係啊，但係其實你又冇得講，即係某程度阿 Holly 都係叫走到嘅，只不過佢本身個實體唔係喺 Upside Down 啫嘛。如果佢嘅實體喺 Upside Down 嘅話，其實佢係成功逃脫噶嘛。唔係你令我覺得佢 PK 嘅地方就係因為阿 Max 行到出嚟同大家都有咁講過，佢有咁嘅感覺嘛。因為佢自己走到，佢走唔到嘛。係啊，同埋佢自己都內疚呢個位就係佢都估唔到原來Out of Upside Down 係有個咁嘅異世界喺度嘅。不過呢個係咯，我就覺得你真係冇得講，因為真係佢哋到呢一季先知咯。原來佢哋一直了解嘅 Upside Down 係錯嘅，但係我覺得而家即係剩翻 last 一集啦，2個鐘，我反而有少少驚係佢好似交代唔晒啲嘢，因為你最後 last 嗰集先知原來嗰嚿嘢，即係呢 part 嘅 last 啦，叫做先知原來嚿嘢唔係咁玩啊嘛。係咯，跟住你最後得翻2個鐘，你又要打，跟住你又要觀眾明嗰個世界，因為其實。Even 我當，因為我有撳多次轉頭去睇翻 Dustin 講嗰嚿嘢，同埋阿 Jonathan 喺間屋度唔係 Jonathan，Steve 講嗰個計劃啊。哦，嗰個魔豆樹。因為你要咁樣睇呢兩個位，你先叫做，即係到依家呢一刻我都未叫做好明啊，講真。但係你要咁樣睇翻轉頭，你先知究竟即係所謂我哋理解錯 Upside Down 個世界，同埋原來我哋一路都誤解咗呢樣嘢係乜咯？其實即係你要睇多次嗰樣嘢咯。我自己覺得要。我自己覺得啦，佢用我最簡單直接講嗰樣嘢就係話俾你知蟲洞咯，係啊，即係因為你蟲洞連接住嗰樣嘢係永遠都係現實係證實唔到噶嘛，而一直都係科學界都解決唔到嘅嘢，佢就係話俾你知，都即係多數蟲洞都係連接住另一個時空或者另一個咩，咁我而家就直接話你知連接咗係一個唔知咩嘅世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係誇張在你點樣真係可以去到嗰個世界咧，因為Even 阿 Steve 嗰個計劃其實係看似完美啦，即係等佢自己慢慢兩個世界黐到最近嘅時候，佢就可以佢哋無縫咁樣入咗去。咁但係你唔 make sure 係咪真係會咁樣黐埋喎？即係嗰個形式，即係雖然而家佢畫出嚟嗰個圖係上下啫，咁可能唔係上下，咁你到時咪碌柒咯。即係咁講，我哋只能夠以我哋冇，我同你應該 suppose 冇啊，冇唔係讀呢啲物理知識，係唔係讀 science 又唔係讀物理，即係 suppose 應該淨係得從佢哋話俾我哋知係咁樣咯。即係我就要信咯，我就要跟住佢哋諗嗰樣嘢，佢哋可能會咁做咁樣嗰啲。同埋正路就應該冇咁順利嘅，即係以往計佢哋啲計劃應該冇話咁真係，哇慢慢黐到落嚟，跟住佢哋就可以，即係而家佢哋最後就啱啱入咗去 Upside Down 度啦，就應該就係準備揸架車去嗰個電波塔入咗去咯，啱啱好。係啦，咁就準備等佢黐落嚟，但硬係覺得應該有啲嘢嘅，冇理由。同埋阿邊個都講啦，1號都話阿 Will 又要做佢個間諜噶嘛，應該可能到時又會因為咁而穿咗橋俾1號，跟住就有啲嘢破壞嘅。講埋阿 Will 嗰 part， 即係 Hawkins 嗰 part 就係即係醫院戰線加呢個屋企戰線啦，叫做又係佢嗰度幾正嘅，即係操控到阿1號之餘，仲要可以間接爭啲殺到死佢啦，叫做。但應該因為控制唔到嘛，係啊，原來就可以俾人彈翻出嚟嘅，咁都合理嘅，因為始終佢嘅力量係阿1號俾佢噶嘛，咪即係阿 Eleven 個招 out 個招，係啊，所以佢就唔夠打都好合理嘅，但係佢呢個位我自己覺得應該咁講啦，反而佢呢一季呢一 part 阿 Will 好多人都覺得佢。應唔應該喺咁多人面前去講自己出軌呢單嘢？應唔應該？我覺得如果咁樣嘅，咁你諗，如果2個鐘仲有冇時間講佢嗰啲情情塔塔嘅嘢咯？如果冇嘅話，我都係咁樣諗。呢個位要加埋你，仲要有11條線係佢同阿 Carly 之後會點啊？係啊，因為好多人就話其實係勁老尷嘅，就係即係個氣氛上有啲唔夾啦，二來就係使唔使喺成村人面前咁樣講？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其實你同翻佢哋圍內嗰幾個講，加埋佢阿媽咁咪算咯，又唔即係冇位擠啊！我覺得佢喺後邊應該係啊，我都覺得係。同埋
佢暗示啦，即係佢用對白話俾觀眾知，就係1號其實已經知道咗佢呢個秘密，然後會喺其中一個可能發生嘅未來，會利用呢件事令到佢排斥咗在外孤單一個人啊嘛。咁所以我都覺得呢一刻講其實係合理啲嘅，後邊的確係冇時間去又再做咁深情嘅文戲嘅。應該咁講，我只能夠從依家呢一刻就係以時間即係時間序，再加埋我知道佢哋之後要做幾多嘢嘅時候，我只能夠話咁擺呢 part 可能係叫做最冇影響，即係你唔好話好唔好睇，係最冇影響咯，有機會係。同埋佢今 part 即係你見到班編導係好明顯專登將今 part 係拖慢佢，文氣重，最多文氣係應該呢。係啦，同埋將所有感情嘢，即係所有無論係真係兄弟情啊、愛情啊嗰啲親情，全部係擺晒呢 part，為咗就係到最後齋打去做一個大爆發嘅。相對失望啲就係 Derek 冇乜出，即係叫做發揮氣氛。哦，係啊，淨係得森林嗰度咯。係啦，所以呢個位你話 overall 失望嗰位就係我對於，因為我幾 like 呢個新嘅角色，但係佢冇乜發揮喺呢一 part，所以你話成套戲如果咁樣睇嘅話，就講阿 Will 心情剖白眾人嗰度啦，同埋阿 Derek 少發揮嗰個位。仲有8號咯，8號而家暫時佢嘅表現係勁多人唾罵佢啊嘛，即係討厭佢呢個角色。佢係噴婦啊嘛，佢係。係啊，同埋佢擺明又係即係拖阿 Eleven 去死啊嘛。同埋我有少少唔中意佢嗰個位係一嚟佢噴婦啦，二嚟就係咁你幫定唔幫啊？即係咁樣咯。其實你講完話，其實我同你最後都係會死嘅，真係。但係咁係我知咁會咁你想點？咁你講咁多嘢話俾我知，我就算同你去，咁我而家都要做㗎。你講呢啲喺我面前講冇意義㗎嘛，成件事我覺得。同埋其實佢嗰個即係用處確實我自己覺得唔太大嘅，即係 even 你呢一刻喺度同阿 Eleven 講完咁多嘢，然後你話我唔幫你哋，我走啦，其實冇影響。你走咯，佢本來都冇預你嘅，講真。係咯，你都係本身係個驚喜意外執到你翻嚟啫嘛。係啊，同埋即係有種好似你老 best 嗰種咯，即係你噴完一堆嘢之後，你冇我知咁點啊？你想即係咁樣咯？係啊，即係有種咁嘅講，所以呢個我係依家反而擔心嗰位唔係佢噴唔噴婦啊，即係唔中意嗰位一回事，但係覺得佢好似仲有嘢隱瞞住，因為好多鏡頭留翻嗰個位係佢 close up 啊。係啊，勁多大頭吊喺佢嗰度 hold 勁耐咁樣，或者係 in 咁樣多啲 in 過去，即係類似呢啲鏡頭 zoom 過去啊，嗰啲類似係呢啲咧。所以我覺得佢係咪仲有啲嘢我係唔知嘅，即係有啲咁嘅類似嘢咯。佢係軍方啲人咯，簡單啲嚟講，可能有機會佢收買咗定唔知點咯。係啊，或者一係就又係1號可以唔知點樣控制到佢，又知道佢哋啲計劃嗰啲，即係總之佢一定唔係咁簡單噶啦。係啦，即係唔中意玩一回事，但係我覺得我對佢人抱有懸念，就係佢係咪主角團嗰邊嘅人咯，就係簡單啲嚟講。同埋冇理由特登即係呢一個位交代翻呢個角色出嚟，然後又咁好，又係咁順攤簡單地去幫佢哋嘅，肯定係仲有啲嘢揭中揭咁樣嘅。同埋第4個位唔中意嘅就係阿 Sarah， 即係阿 John Connor 嗰個阿媽，阿 Connor 個阿媽。即係海博士，係海博士。嗱，上一集你當佢係軍方政府，即係軍政府派嚟啦，即係簡單啲，就係政府嗰邊啲人。第一 part 出嚟見到佢係一個好實係做咗啲嘢噶啦，簡單啲講。但係去到第2 part 2，佢打埋個士兵嘅話，我覺得佢呢個人有啲乞人憎，即係嗰種人哋死成堆人，你仲要叫人哋話呢個係命令乜乜柒柒嗰啲咧。你唔好理，總之你唔好問，你做就得。即係呢啲好啦，認真。佢哋嗰期嗰啲導演編導，即係好興係將呢個年代嘅一啲情節寫到佢哋係軍政府啊，或者係啦士兵嗰班人都係咁，即係咁冇人性之餘，又係好多嘢都係其實佢哋搞出嚟噶嘛。即係如果當初唔係佢，我咁個年份係搞蘇聯啊嘛嘢，係啊，夠快啊嘛佢哋。咁啱即係早排睇完啊 IT 嗰套劇咧，其實又係佢嗰個時期係打緊冷戰，咁佢而家呢度又係咁樣嘅時候，變咗佢兩個都有個共通位，就係佢哋係攞呢啲嘢嚟去打敵人，反而就唔係攞自己嘅一啲真係武器啊兵器啊去打，要靠呢啲咁嘅黑暗魔法去打，所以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嘅呢個位。但係總之個博士嘅角色喺我嚟講，我就變咗我唔太 like 佢。佢係冇啲好啦，係啦，咁有冇啲咩預示啊？
去到呢一刻咁便當有冇變先？咁講便當有冇變？嗱，反而講起係咯，講翻便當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咧，而家佢其實今 part 係將所有我哋上一 part 預測嘅 threat 或者我哋睇到嘅 threat 係收晒噶嘛，即係我哋原本以為 Jonathan 會因為求婚而死啊，跟住阿 Steve 又會死啊嗰啲，反而佢今 part 係全部收晒咧，我自己就反而覺得有啲驚喎，因為你而家佢好明顯話你知。Eleven 會死，Eleven 會俾阿8號拉埋過去一齊同歸於盡。反而我覺得佢寫到咁明刀明槍咧，我有啲驚到時係會一個屈尾十，真係可能死翻好多人。我自己覺得。咁你名單 update 係咩環境？反而我而家係覺得 Steve 同阿 Dustin 會一齊死咯。哦，似係呢個係我接受唔到，所以我仲有冇 update 你嗰個名單上？即係除咗即係加咗 Dustin 啊嘛？你話你意思係？跟住冇啦，跟住我都覺得11未必會死，但係佢可能會類似之前第一季嗰種咁樣，佢會係消失咗，跟住可能到最後又會交代翻，其實可能佢喺嗰個係啦某一個地方度出現翻咁樣。其他我就反而覺得而家 Jonathan 應該安全翻啦。即係以你上次嘅邏輯嚟講，咩睇相啊、讀嘢啊啲會死，佢其實喺呢集做咗噶啦。係啊，所以我就覺得應該冇事啦。如果佢哋即係今 part 都冇死嘅時候，我就反而覺得佢安全咗。係 Steve 同 Dustin 而家 top 啊，最危機。我 update，因為我純粹私人原因，所以係呢兩個我唔會擺咯。即係照計可能係，即係你話要以現實啲咁樣分析，就應該佢兩個係大咯。但係問題係我個名單就算啦，唔出現佢兩個。但係我覺得係會係咁，你因為太明顯啦，好似 Eleven Carly 會啦，我覺得 Harper 都會有機會會。我自己反而就係上次我哋都有講，就覺得因為佢已經即係喺想自爆嗰刻擺低咗個心結，所以我就覺得至少佢唔會係刻意死。唔係，我覺得因為係阿 Carly 令到佢有內疚感啊，即係你對於 Eleven 嗰個感情究竟係有冇存在欺騙或者係自己自私啊？即係我覺得佢有呢樣嘢拖住佢，令到佢應該會做某啲決定係為咗保護某啲人，或者係啦做即係類似呢樣嘢而後死。即係我覺得佢係會機率係上升咗。我自己就咁諗，就係佢其實某程度佢要再擺 Hooper 死咧，就已經唔太再有嗰種催淚到觀眾嘅位，因為始終我哋第3季尾係見過佢咁樣做啦，跟住然後今季嘅上一 part 又見過佢想咁做啦，所以我就覺得係呢個位應該冇咁催淚到觀眾嘅，喺佢哋嘅角度嚟講。跟住等陣先啊，我新增咗佢啦，跟住依然係啊，咁啊一定係咁，我覺得 Carly 係啦，跟住阿 Will， 我覺得阿 Will 有啲機，阿 Will 就要睇而家佢，我自己覺得就係睇下佢會事後，即係下一 part 最後一集，佢講到佢同阿1號個 connect 其實有幾深，因為而家其實都唔算掘到佢哋好深啊，要睇下佢哋真係講到底係咪即係1號間接去俾力量佢嗰個人，會唔會都影響到佢哋嗰個即係之間嘅連結係是但一個死會死，即係之前大家講嘅樣嘢。因為如果會咧，咁個 Will 就係叫做間接死啦。但係你話如果直接死就應該似係都係，我都係覺得應該就唔會嘅。跟住係啦，主角團應該冇乜。阿 Max 就應該安全嘅。係佢咁樣救翻嚟，應該冇事嘅，我估。同埋因為以呢個戰力上嚟計，佢同阿媽即係阿 Joyce 應該係要留喺現實嘅。係，因為佢哋係入係啦，阿媽入去Upside Down 都冇用嘅，所以應該就係佢兩個係其實而家係同埋阿 Erica 即係阿 Lucas 個妹個妹。佢哋係啦，佢哋3個應該係喺現實度 back up 嘅。即係博士咧，博士係有冇啊？博士都冇入去嘅，即係阿 Dustin 個老師。冇係，跟住阿 Maury 都冇入去嘅，係即係 Maury 揸車，Maury 揸車去，係啦，即係老師4個人喺度，係啦4個係啦，所以就佢哋應該就主角團嚟講係偏安全嗰個位嘅，我自己覺得。要澄清下先，我唔慳呢個阿海博士同埋軍人嗰個角色，雖然佢哋應該係叫做喺呢度叫做 main 嘅反派，但係我唔會計佢哋死係應該，因為係啊，同埋佢哋正常係要死嘅。但海博士必須死咁。因為如果佢哋唔死，你又其實都係解決唔到之後嘅嘢，即係其實佢哋都係可以有再一個新嘅人去
接計佢哋呢個實驗去做噶嘛，所以應該係佢哋嗰邊係要完全摧毀先至完結到成個故事咯。咁啊，呢 part 你大概俾幾多？你上次好似都俾低分過我俾嗰分。係啊，呢 part 其實有好尷尬，佢係冇驚喜，但係佢入邊啲嘢係好睇，所以反而我呢 part 會俾高分啲。你睇太多嗰啲網站啊，同埋嗰啲都係嘅，都係。唔係咁，同埋其實佢始終有少少 duplicate 咗，就係其實你上一 part 係知道阿 Max 係冇事，咁佢今一 part 出翻嚟，其實都係情理之內嘅嘢嚟噶嘛。唔係你夾硬講驚喜，咪就係你上次估我哋估嗰堆會有機會會死嘅嘢喺呢集冇出現咯，叫做冇出現啦，應該係估唔到佢今 part 係一個人都冇事，係啦，跟住留到最後咯。係啦，你原本最有事應該就喺入阿 Dustin 加阿 Lance 嗰邊嗰條線，我覺得佢哋兩 pair 條線嚟。係啊，佢開槍射嗰下，其實應該炸到嗰嚿嘢就應該會有啲人去送死，但係竟然都係安全，咁所以我自己今 part 應該係6/7啦，哇，高過上次咁樣。我俾8分，因為我有5分起碼俾咗 Dustin 佢哋，即係Steve 嗰兩條線度，跟住其餘嗰3分就係綜合嗰啲加埋啦。不過我自己覺得，我都係驚下一 part 係唔夠時間講2個鐘。但下一 part 係1號嘛？1號，即係最後，即係應該揀啲最後嗰 part。最後一集啦，2個鐘。係睇下有冇機會。總之個劇佢嗰兩 pair 冇死得啦，講真。都係嘅，其實最好係真係一個人都唔好死咁咪。卡利有事咯，佢犧牲小我。係啊，但係佢本來唔係屬於呢度噶嘛。但係應該唔會咁順攤，一個人都冇事嘅。我覺得以佢哋嗰兩兄弟嘅做法，冇理由真係咁開心。因為佢自己喺新聞度就喺度用埋嗰啲好負面嘅字眼，即係話大家會好傷心咁樣度過呢個新一年咁樣。佢咁樣類似嘅字眼去講，咁會暗示。我最驚係好似復仇者3，即係 Infinity War 咁樣嘅，即係應該係去咗第二個位，未翻到嚟，就係留咗個懸念俾你，跟住完咗。係咯，我就覺得11就似係會咁樣，即係呢啲咯。咁你都咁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唔好嘅嘢嚟噶嘛，不如直接一係死一係唔死算。咁好過佢真係死嘅，咁我又覺得，因為你都仲可以留個空間係真係 Touchwood Netflix 又揞錢要佢哋拍，即係一啲續集之類嘅嘢。咁起碼嗰個人冇死都仲有得翻嚟啊嘛。即係學你話齋，好似阿 Eddie 咁，佢真係我哋睇到佢死咗就係死咗，應該就唔會翻嚟嘅咁樣。應該唔會，應該係佢我都幾肯定。喺我冇睇任何額外資料之中啊，係咁啊，即管期待下咯。我哋下一 part 最後一集啦，陪伴咗呢個10年嘅最終章嘅結局，究竟係咩環境啊？不過應該都係得我哋兩個睇咗，阿 Jeff 應該都係冇時間睇，應該未。係啊，如果唔係真係可以嚟個真係成個嘢嘅一個大回顧兼感想，去直接喺呢個九吹講。可惜佢應該都係冇乜機會。問下先。係啦，問下啦，睇下啦，有冇機會咯？如果冇，就可能都係我哋兩個做呢個圍爐啦。好啊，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完之前都係記得讚好、訂閱、分享我哋呢個惡趣味頻道。咁如果大家都有睇呢一 part 或者呢一季，甚至係呢一套嘢咧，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討論下劇情嘅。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